OK，1 2 3 OK，1 2 3，媽媽 Happy Birthday， 媽咪 Happy Birthday， 祝你身體健康，壽比南山。多謝一直以嚟對我從細到大嘅關心與愛，你的母愛是無價嘅，令我畢生都覺得幸福。喺度，我祝媽媽你80歲生日快樂，壽比南山，身體健康。媽咪，祝你80歲生日快樂！咁趁呢個機會呢，我都好想同你講聲多謝，多謝你由細到大對我哋嘅愛，對我哋嘅照顧，同埋對我哋嘅支持。無論我哋做咩嘢，你嘅無條件嘅支持，我真係好感激。咁雖然大哥就同鄉都喺加拿大。咁我就嫁咗去沙巴，我哋最少嘅時間聚埋一齊嘅時間係比較少。不過你從來都冇不停咁樣關心同埋關懷我哋，所以我係覺得好幸福。咁仲有係每次返到嚟屋企咧，仲可以享受做你嘅女嘅嗰種幸福，食你煮嘅好嘢。同埋同你一齊行街，所以呢啲時間我都好珍惜。咁希望咧，你健健康康。咁以後嘅日子，如果有多啲機會嘅話，希望我哋可以一齊去旅行，一齊去行街。媽咪，我愛你。阿媽生日快樂，龍馬精神，繼續煮啲好嘢，耶！生日快樂，婆婆！祝你身體健康，壽比南山，福如東海。你唔可以咁掛住我，因為我愛住你嘅屋企咗。仲有一定愛記得接我嘅電話，因為每次我打俾你，你都冇接我嘅電話。OK， 拜拜。Happy birthday， 婆婆，生日快樂！祝你80歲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Yo， 媽媽生日快樂！今日你80歲，80歲，你煮嘢好好食，冇人比得上，我好掛住你，可惜你唔喺呢度。媽媽今日你80歲，我哋祝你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龍馬精神，青春美麗。Hold it. 3, 2, 1. Word! Hello， 媽咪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壽比南山。咁咧，我哋真係好多謝媽咪
由社區嚟到呢度嘅時候，每一次探我哋咧都做咗好多嘢俾我哋食，係嘛？然後咧仲唔單止係咁，每一次臨走嘅時候都會整咗好多嘢放喺個儲備箱嗰度，留俾我哋第日咧佢哋都可以食即係一直都可以食到你嘅嘢，咁啊真係好多謝你。仲有我哋雖然咧就聚多就即係聚少離多。但係好似華啲咁樣講，就係我哋咧希望喺近年內咧就會多啲時間去陪下你啊，陪下爸爸啊，同你哋又或者同阿華麗同阿方紅佢哋一齊做個少少嘅旅行啊，係咪？咁啊，放得佢哋啊，放得佢哋係啦，呢啲其實真係好，我哋一定要珍惜嘅，係咪？因為即係講話，雖然我成日都覺得好似所有嘅嘢都係好似啱啱先發生，但係咧喺度咁多年咧，我哋一直都好掛住你哋，好掛住媽媽，所以我哋希望咧嚟緊嘅日子咧，多啲陪下你哋，多啲去留連，做多啲唔同嘅活動或者點樣 ，so 我哋一定會咁樣做嘅 ，OK？ so 我哋仲有咩嘢同媽咪講啊？同嫲嫲講。Yeah. Yeah, show love. Come on. Yeah. Bye-bye. Thank you.